四中爛中，快啲出個大咕窿！我知道公終於練成喎！練成咗啦，係練成咗啦！佢哋原本就係烏龍院一班快快樂樂嘅和尚，每日好勤力咁喺度練功炒，點知直到有一日，當年小姐同面壁殉情自殺，係你阻頭阻勢。大家都知道，達摩老祖另一項絕學係易筋經，係印喺少林掌門人嘅右臂度，而面壁係少林掌門人嘅傳人。你想要佢嘅右臂，無非係貪圖少林嘅絕學啫。秋和尚，我只要殺咗你，面壁就一定會出現。佢哋為咗落山救師傅咧，於是乎力闖18銅人陣，打到鏗鏗聲啦。我多啲啦，集中啲，紅子了呀！開電掣，開電掣！咁各位觀眾，唔使我講，你知結局係點啦？梗係大團圓結局，救到師傅啦！咁而今集又會講啲咩呢？哈哈！各位觀眾，嘈冤巴閉。師傅早晨。暗器咧係武學上另一門高深嘅絕學，不可不防。開標，好嘢，係，再接，有嚟，頂得住冇啊？哎呀，頂住啊，頂住，頂住！有冇有頭？頂住啊！劍道最高境界係將真氣發之於劍尖，傷人於無形，俗稱為劍氣。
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！師傅你都整啲衰仔啊！呢個衰仔，叫你練功你係詐死啊！旁門左道嘅嘢咧，唔教你你都識。你同個鐘樓有仇咩？啊？我今日唔打過你咧，我對唔住個鐘樓啊！師傅，你忍心打我咩？打在我身，痛在你心。師傅。你講乜嘢都冇用噶啦！唔好啊，師傅。師傅，我都知你口硬心軟噶嚕。你睇下你激到師傅幾傷心。師傅忽殺自騰啦，好似標童啊！標童？標童啊！師傅，拍硬檔呢期六合彩開咩 number？唔該你幫幫。哎呀，把幾火啊！我牙痛啊！唔使驚啊，唔痛噶。師傅啊，長痛不如短痛，等我哋嚟幫你啊！係咪掹一次就搞掂噶啦？唔得咪再掹多次咯。哦，兩次都搞唔掂，咁點啊？咁咪掹多兩三次，掹到得為止咯。我諗到啦，咁掹法你實瓜柴啊！呸！師傅堅強忍耐，大個仔啦，預備，1、2、3。你個衰仔啊！你究竟點掹噶？師傅，咁即係話你隻牙未爛啦？你仲講我？得㗎。特殊嘅時期要用特殊嘅行動啊！去啦，我哋唔會督你背脊噶。嚟啊！呢個喂，點啊？幫唔幫助啊？吓！甩咗啊！邊個打㗎？係我啊，師傅係我啊，估唔到咧。係啊。我一隻爛牙，你打得晒我成棚啊！快啲啦，行得咁慢㗎。好攰啊！我想唞一陣得嘛？咁啊，休息2分鐘啦。多謝。日日要孭住你，仲要擔水，師傅算大整蠱啦。喂，你估我好舒服啊？踢皮都痹晒啦，過嚟搓兩嘢。你又想啊？好，我話俾師傅聽，你想喺度偷懶。啊？哦，錯啦。你放屁？咩啊？放屁同按摩有咩關係啊？繼續練。有喎。你係咪
老婆啊？唔係，定係美少女戰士啊？都唔係，抑或係女太空人啊？唔係，我諗你梗係仙女啦。上我係咪師咧？兄，好心你啦。我想攞翻隻紙鷂啫嘛。誒，好啊，上咯。我師兄真係叻嘅啫。姑娘，你翻嚟。唔該晒。咩行住姑娘，等等。做咩啊 ？OK， 姐姐姐姐，我師兄想同你做個朋友啊，唔知你點睇咧？OK， 再見。點啊？佢講咩啊？佢淨係講咗一個字。啊，咁梗係個不字啦。唔係。吓，唔係咁即係好咯喎。都唔係。又唔係不，又唔係好，咁到底講咩啊？係個屁。吓！我生得咁英俊瀟灑，竟然唔睺我？佢話見到你個身啲肥油就飽咯喎，肥豬，超級大肥豬。所謂強力減肥班呢，係一種不可抗拒嘅力量，會令到你搏命咁穩定減肥嘅。嗯？哦。同我比賽，贏咗我嘅話，你就可以嗒我。你不是跟我開玩笑吧？絕無反悔。啊！唔好氣餒啊！今次你雖然輸咗啫，我相信你下一回合一定會贏嘅。我仲有機會咩？請。好。阿你，同我比賽啦！如果你輸咗，我就會嗒你。開玩笑，絕無反悔。開始。阿爸！發夢啫。哦，做咩又搞都唔瞓啊？我掛住媽媽。發你神經啦！半夜三更喺度掛住個媽媽。點解隔離屋狗仔嘅媽媽成日講故仔俾佢聽，但係我又冇嘅？唔係啊，咁師兄我都成日講故仔俾你聽啊，係嘛？但係你又唔係我媽媽，我掛住佢喎。都冇辦法㗎。當初你阿媽送你嚟嗰陣，大家講明唔準嚟探你㗎嘛，目的係要你好好地修行啊。咁我可唔可以去睇下佢啊？因為我記得聽日媽媽生日啊。咁點得啊？萬一俾師傅知道好大鑊㗎喎。我只要見媽媽一眼我就舒服咯，唔該你咯。我翻嚟啦！喂，文仔，你翻嚟啦！我翻嚟啦！好嘢，我翻嚟咯！文仔，文仔，媽媽，你點解會翻咗嚟嘅？係咪你曳曳？佢哋唔要你啊？媽媽，我好掛住你啊！媽媽，好想見你啊！你係咪偷走翻嚟噶？我
我記得今日係你嘅生日喎。你快啲翻去啦！如果俾師傅知道你偷走出嚟嘅話，咁就弊噶啦。媽，你走啊！但係我想留喺媽媽身邊啊。我問你，你嗰啲師兄弟會唔會好似你咁冇用？一諗起媽媽就走翻嚟屋企。你而家嘅身份已經係和尚，你要將凡塵俗世忘記，更加要忘記媽媽。你走啦！哦，你走啊！咁我以後都唔會再掛住媽媽噶啦。我發誓以後都唔翻嚟啊！文仔，我以後都唔見媽媽。我討厭媽媽。玩水啊！我唔玩。先同你捉魚啊，好唔好啊？我哋落去捉魚啊！嚟啊嚟！我討厭媽媽。文仔，文仔。媽媽好，沒我的孩子長更長，逃進媽媽的懷抱。寺廟入邊陽光之氣太重，一啲無聲嘅溫暖都冇，陰氣不足，唔怪得知文仔佢會病啦。我有辦法啊！文仔，文仔，過嚟唔靚啊！我得了，文仔，阿媽同嫲嫲睇你啊！鬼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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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有鬼啊！我唔要打針啊！我唔制啊！我唔制啊！唔使驚，我唔制啊！我唔要打針啊！我唔要啊！唔使驚文仔，驚乜啫？係啊，係啊，打針啊唔痛㗎，我先試俾佢睇啊！我係咪唔痛咧？係喎，唔痛喎，一啲都唔痛啊！我唔痛。奇怪啦，點解我會咁痛嘅咧嚇？因為支針吉咗落你度啊嘛。哎呀！師叔唔痛㗎，師叔唔痛。佢話唔痛嘅，而家痛到咁，我真係唔打唔得。乖地啦，打咗針啊，做落嚟啦，好㗎，文仔，快啲落嚟啊！打針唔痛㗎，落嚟啊！乖乖地有糖食啊！哎呀！我唔使驚嘅。哇！係啊！阿文啊，我哋幫你請咗個奶媽啊，你唔好扭計啦。文仔好乖嘅，嗱有奶食啊，有奶奶飲啊，我唔飲啊！快啲走！走啦！唔請啦！走啊！文仔，唔好扭計啦，你想我哋點做啊？話俾我聽啦，你已經3日3夜唔飲唔食噶啦，師傅好擔心你噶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唔知啊！姐姐，唔好意思啊，我隻紙要飛閘嚟嘅。唔使驚，我幫你拎啊！唔該，姐姐。你去邊啊？去捉紙鷂啊！就俾翻你，唔緊要。姐姐，你唔好走乖啊！
姐姐啊，唔好走啊！姐姐，請你唔好走。哎呀，唔係叫姐姐咋，冇聽嘅，冇聽嘅。妹妹，請你唔好走。哎呀，唔係啊，你聽我講啦，係奶媽，請你唔好。一個禮拜要有2日假期，除咗陪小文之外，我咩都唔做嘅。要有人同我洗衫，要人煮飯我食。我係唔食齋嘅，餐餐要有魚有肉。師傅啊，唔緊要喎，佢食佢嘅，我哋食我哋嘅咯。係啊係啊，酬勞咧？酬勞就要月薪3萬，每日工作6小時。如果超時就當係加班，每個鐘頭就要3000蚊。哦，當然最重要嘅一點就係我唔餵奶嘅。梗係啦，淨係為我得啦。哎呀，你打我！師傅都想打。有師傅，阿彌陀佛。如果呢啲條件你哋都應承嘅話，我想試1個月先。嚇？師傅啊，就師傅應承佢咯。咁好啦，為咗文仔，我乜都應承你。Oh yeah！過嚟啊！喂，嚟嚟食粟米啊！齋啊！我咪話咗餐餐要有魚有肉嘅。濕碎啦，小龍嚟。犀利咧！哇！你哋好犀利啊！好叻咩？睇我表演啦！你小心啊！一次啲蟹啊鉗你姐姐啊！你放心啦，我會揾條姐姐嚟餵蟹嘅。嚟啦，有嘢食啊！搞掂，你哋想食幾多就有幾多啊！你哋學埋咁多功夫有咩用啫？都唔及我一得了啊！激死人啊！文仔開唔開心啊？殺死人！我又唔係問你。香港腳啊！抽！文仔開心，我都開心。喂，你去邊啊？喂，哎呀，搞錯啊！好油啊！師傅，一二三，紅綠燈。輸咗啦，我再嚟過。一二三，紅綠燈。哎呀！死我啦！今晚瞓唔着，所以特登上嚟傾下偈咁啫。
自從你嚟咗之後，呢度充滿晒陽光，充滿晒生氣，充滿晒你三更半夜嚟揾我，就想同我講呢啲唔嘢。係，其實我咧想話俾你聽咧，我今晚咧，好似師叔把聲喎，死啊，師叔啊，師叔嚟咗啊，哎呀，死！呀呼，我可以入嚟嘛 ？Thank you。有咩事啫？我係專登嚟多謝你㗎。喺呢一段日子咧，你帶俾我哋好多嘅歡樂啊！哎呀，陰公啦！你隻腳流血啊！哎呀！師叔！真飢餓啦，今晚又要苦枕獨眠啦你，有邊個肯試試我呢個老人家？點解佢喺度啊？佢同你哋一樣瞓唔着咯。哎呀！咁黑仲睇書，你唔怕睇壞眼咩？師叔，我不將咁兩手！狂風尾後針。仲想走？你睇下你啊，畫啲咩嘢啊？畫埋晒啲三級嘢啊，成何體統啊？放低隻手！哎呀，真係激死我啊！師傅啊，師叔尋晚叫我幫佢畫嘅，仲未畫完，我而家幫佢畫啊！明哥，眼、耳、鬚、腳，畫埋條尾得啦。似模似樣喎！畫完啦，咖啡貓啊！咖啡貓啊！阿師傅啊，我幫你畫仔個頭度好唔好啊？好肉酸嘅，估唔到我哋咁大間寺院，俾一個黃毛丫頭嚟搗亂，將我哋全寺之寶易筋經偷咗去。呢次落山路途險惡，你哋要特別小心啊！師傅你放心啦，今次我哋下山一定會將易筋經揾翻嚟嘅。你哋呢次落山呢，為師我冇乜嘢送俾你哋，不過我準備咗幾件寶物俾你哋傍身。第一件呢，鎮山之寶菠蘿霹靂刀。哦。第二件呢，係自動波望遠鏡。第三件係般若波羅蜜心經。你爭啲唔記得，仲有樣嘢俾你哋嘅。咩啊，師傅？係菠蘿蜜菜汁啊！哎呀！師傅，你保重啦。你哋兩個要聽師兄話啊！係師傅，再見。再見。咩嘢啫？又冇落雨，開咩遮咧？個頂帽戴住噶嘛，你驚淋病啊？
100蚊係我哋跌㗎，師傅俾我哋傍身㗎。你想據為己有，攞翻嚟。我唔記得擺喺邊度喎。你夾喺本書度。冇咁驚。坐先，坐先。我哋頂帽啦。你食唔食番薯啊？好啊。好食，好好食嘅番薯。我阿媽成日同我講咧，人生就好似食番薯一樣，你食完永遠唔知幾時會放屁嘅。哇！好就，好就，哇！嗰啲味臭過我哋10倍啊！喂，阿哥啊，喂，唔好意思借問聲咧，你知唔知點樣去天魔古堡㗎？天魔古堡，好似未聽過嘅。唔驚，我同你問下人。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唔該，唔該，唔該啊！阿 Sir。哎呀！你做乜咁樣揼我啊？冇，我想投石問路啫嘛。頂得順冇啊？頂得順，答到我問題嗎？答到。哎呀，快走，走啊，走啊，走！你唔好走啊！我實答到㗎，你唔好走啊！人海茫茫，去邊度揾天魔古堡啊？今晚真係要喺度瞓啊！又凍又餓，好多蚊添㗎。有乜辦法啫？啊，師傅淨係俾100蚊，我哋附近有冇廟掛單？唔瞓呢度瞓邊度喎？阿大師啊，夜啦，我要翻屋企㗎啦。如果你唔嫌棄，可以嚟卸下過夜都得。哇，好嘢啊！唔使俾蚊針啦。聽到嘛？哇，真係吉人天相哦！啊，真係天無絕人之路。不過咁喎，我哋又唔識佢嘅，驚佢翻屋企會唔會有危險㗎，師兄？係喎，一陣我同肥姐入去先。小龍仔喺門口睇水，聽到3聲狗吠咧，就入嚟救我哋，知嘛？嚇，又係我啊！廢話，鬼叫叫你你自己提出嚟先咩？蠢材！喂，走啊走啊走啊走！嗱，呢度地方好大㗎啦，咁隨便參觀咧，一共有3層咁多，睇睇啦，老細。好啊。我哋今晚咧就上樓上嗰度瞓，好冇？哦，喂，我哋喺樹瞓，俾老細知道會唔會炒你魷魚㗎？我咪老細咯。真係識講笑啊你！誒，呢個傻佬咁面善嘅喂，喂，啊？佢係邊個嚟㗎？美國總統克林頓啊嘛。我知，我係話呢個傻佬啊。呢個人啊，嗰咪我咯。切，咁都唔認得啊？我呢度啲客啊，食番薯好奇怪嘅啲口味，有啲係中意食煎、炒、煮、炸、甜、酸、苦、辣，咩人咩食法都有，我都整嘅。不過有個奇怪啲係中意嘅番薯跟意粉啊，係佢咯，李登輝啊嘛，我有咩所謂啫？最緊要你唔好話番薯跟女人就得啦。啊！阿彌陀佛，阿彌陀佛，我哋出家人咧就唔可以撈亂嘅，番薯就番薯，女人就女人，唔可以一齊食嘅，分開食就冇所謂。誒，呢個唔係邊個？佢都係食番薯啊？佢啊，佢好驚番薯噶，佢嚟係聽我講古仔。講古仔？係啊，佢好中意聽我嗰啲古仔噶，佢最中意聽我阿媽嗰句：人生好似食番薯一樣。你永遠都唔知幾時會放屁啊！啊，嚟食番薯啦！好啊好啊！番薯糖水啊！嚟！好嘢！好唔好食啊？好食，好食。我呢世人咧最錫係我阿媽噶啦。我哋細個好窮噶。我阿媽每晚都煲番薯糖水俾我飲，每次飲之前，佢都要同我講：番薯會開花，最錫我媽媽。番薯會開花，最錫。番薯糖水啊！飽飽，食飽行開啦，有蘋果喺度放啊！呢樣先係你個靚仔喺度放屁，咪走啊！暫時嚟，快啲跑啊！阿金咪快啲跑啦！咪走啊！死靚仔，咪走啊！拜拜。唉，又似你啊！估唔到佢又跑得幾快喎。我阿媽話
跑都要跑得有尊嚴。上帝賜俾我一雙會跑嘅腳，唔係淨係愛嚟教腳。我阿媽驚我再俾人蝦，所以送咗我去馬莎屋企度做。雖然我只係馬莎屋企嘅一個跑腿，但係起碼都唔使再俾人蝦咯。係，我知道你個仔跑得好快，但係跑得快唔係代表你可以加入黑社會，而且加入黑社會嘅智商起碼要喺150以上。但係你個仔嘅智商真係好可惜，佢70都唔夠。我建議你都係送佢去大口環罷啦。我求下你收留佢啦，我知你一定有辦法嘅。乖乖地留喺度，馬莎已經俾你留低㗎啦。記得媽媽同你講嘅説話嘛，人生係充滿希望嘅，得唔得就靠你自己。救命啊！女人頂一頂啊！晚上，晚上播啊！啊，哦，俾個佢啊！哎呀！呢度係咪天堂啊？呢件避彈衣唔錯，同我訂多20件啦。夠。老細，你跑腳架車佢。哦。唔該晒啊！馬生，阿馬生就係咁樣拜拜啦。自從佢死咗之後，啲兄弟話有遣散費喎，咁佢就分咗呢間番薯大王俾我做老闆啦。你係話佢走嚟啲樹聽你講古仔啊？係啊，佢仲留喺度住咗好耐，跟出今日煩到死，為要觀察揣摩我啊！喂，你知唔知你翻去將呢個古仔拍成電影，仲攞到奧斯卡金像獎啊？哎呀，哇！咩話？獎？我真係唔想聽啦，我好眼瞓啊！唉，好夜啦，而家幾點啊？嚇，要瞓噶咯嚇！哦，你等等啊，好快。喂，我問你而家幾點喎？成3點鐘啦，仲喺度而家你唔使講啦，我知而家3點啊嘛。唉，早唞啦。哦，早唞。咁大家快啲瞓啊！聽朝一早起身咧，我就帶你去揾一個人，佢可能知你哋要揾嗰個天魔古堡喺邊度噶。咁瞓覺啦嚇。哦，瞓覺啦。 OK。啊，邊處咧？咦，哇好似係呢度喎。小姐，請問陳博士喺唔喺度啊？你哋揾佢有事啊？我同佢約好噶啦。
請你跟我嚟。哈哈，估唔到陳博士咁大年紀都會用咁年輕嘅秘書。我就係陳博士啦。嚇！哇！哎呦！哎呀！正都有嘅。好嘢好嘢！你哋唔使咁拘束嘅，隨便得噶啦。嚇？隨便我唔拍戲啦！嚟，唉，你一嚿，我一嚿，我一嚿。唔好喺度食嘢啊！你又叫我哋隨便嘅？隨便嘅意思咧，即係 relax 啊，唔係叫你哋喺度食嘢啊。嚇？咁啊點啊？咁我唔要啦。阿媽呢巴咪好，報上名來。我叫釋小龍啊，釋小龍係邊一個啊？釋小龍你都唔識，乜你冇睇過中國龍嘅咩？算數啦，再嚟過。你哋要問咩啊？我哋係要問天魔古堡喺邊啊？水晶球啊，水晶球。話俾我知天魔古堡喺邊度。阿媽呢巴咪好，阿媽呢巴咪好。你肯定陳博士講嘅就係呢個森林㗎啦。冇錯啦，陳博士就話只要穿過呢個森林咧，再翻過兩座山，越過一個沙漠，經過大西洋，再過埋呢個太平洋咧就到啦。到天魔古堡啊？唔係啊，我話到美國啊。咁天魔古堡咧？天魔古堡咪喺前邊，行多15分鐘到啦。啊！但係博士話呢度有啲咩英話咩羅家英啊？喂，仲嗌羅家英？陳博士話千祈唔可以嗌羅家英呢3個字㗎，佢哋一聽見人嗌羅家英就會出現㗎啦。佢哋真係好靚㗎，如果一出現啊就有殺無賠，大開殺戒，我哋死緊㗎啦。所以唔好嗌羅家英，記唔記得啊？做咩啊？點解咁香嘅？你有搽香水嘅咩？我不嬲都唔搽香水喎。係喎，有喎。係喎，真係好香喎。點解咁香嘅咧？哇！羅家英嚟啊！哎呀，有頭髮嘅，哎呀，好恐怖啊！好多羅家英啊！哇！小龍，你去。你仲唔去？點解又要係我？換句新鮮啲嘅得唔得啊？除咗呢句啊，你唔識講第二句噶啦，知乜？去啊，快啲去啊！知得唔得？
啊，食咗2條番薯啦。我都就嚟瞓着啦。行啦。師傅仔啊，原來功夫咁犀利嘅，不如你教我拜你為師啊！嗱，我會跑，你又會飛，幾好係咪啊？哦，點解行咗咁遠都未到咁嘅？咁鬼攰，不如喺度瞌陣先啦。你上半夜嗰陣俾豺狼嗒咗你啊？前面好似有間旅館喎，但係好似陰陰森森，好恐怖，好似有鬼咁嘅喎。冇錯，所以我哋要留一個人喺度睇水。小龍，咁點解又係我我最中意就係睇水嘅，唔會後手爭你嘅。自己講㗎，唔關我哋事啊，辛苦晒你咯噃嚇。行啦，我哋師傅仔送把尚方寶劍俾你啊！拜拜。真係笨啊！點解會咁講咧？整個豬兜。陰陰森森咁嘅，係咯。自動門升嗰啲啦，貼士啊！冇人嘅，有冇人喺度啊？喂，有冇人喺度啊？咁大聲作死咩？有冇人啊？請問有冇人啊？表演仔嘛？請問有冇人喺度啊 Anybody home？ 係啦，練咒語，Home my baby home，Home my baby home。Anybody Anybody home 係英文嚟㗎，蠢材。話你啊，蠢材。我都冇出聲。上去睇下。喺外邊做乜嘢啫？你驚啊嘛？你睇，死啦！過去睇下，點解又係我啊？贊成嘅舉手。過去啊！去啊！兩爺，快啲啊！係啊！去啊！冇事，我壯膽啫。喂，你出嚟啦，唔出嚟，好入嚟㗎。哎呀，變咗咁多嘢，好肉酸啊！鼻毛啊！喂，你有冇鼻毛剪啊？啊？黐線！好痛啊！好痛！係阿嫂。阿嫂，乜嫂啊你嚇？歡迎光臨啊！請入嚟啦！自己嚟得啦嚇！哎呀，三門心咁大力啊，大佬真係嚇死我！我硬係覺得咧呢間酒店咧有多少怪怪地咁嘅。今晚我哋唔好一齊瞓，留翻一個做實 Q 嘅。唔使預我就冇你咁戇 Q。好啦，贊成我做實  Q 嘅，舉手啦啊！哎呀，有咪攞嚟衰咧？喂，有冇撳住㗎？有啊。幾好唔錯啊！幾好反應，演習嚟嘅又唔使驚啊！有我喺度定啲嚟瞓啦嚇。
我都話佢哋唔係夠難瞓嘅啫嘛。瞓啦，作文冚巴你啊！番薯會開花，傻瓜！哎呀，我阿媽！唉，就係咁啦。夜啲再同你玩埋空襲啊，好嘛？好啊。好似有啲悶喎。係啊，不如行下咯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鬼啊！鬼！做咩啫？鬼啊！鬼啊！邊度啊？冇啊！邊度啫？冇啦都話冇啊！真係係有怪莫怪，細路仔唔識世界。咦？哦，畫嚟啫嘛，邊有啫？畫嚟咯，佢咩啫？我啊，屙你個頭啊！你唔信我？明明頭先見到有噶嘛，奇怪。唔係話。滴答滴滴答滴，哎呀！咦？小米糕、香蕉油、奶兒開放11、157。媽！哎呀！救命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哎呀！豈有此理啊！唔扮鬼嚇暈你啊！今晚我哋唔使瞓啦嚇。咁邊個做神嬌啊？你點解啊？因為大蝦細，比小慧，兩隻大舊衰匿埋瞓覺，留低個細路喺度捱更抵夜，真係激死人啦！舒服晒，搞掂。大師兄，你唔使嚇我啦，我未驚過啊。媽媽咪啊，快啲念6字真言啦 ！Anybody home？ 係啊，係 Omani Family Home 啊 ！Anybody home 啊！去啦！
咪搞我啦！哇！鬼啊！嗰邊，哇！有隻啊！救命啊！喂，走啦！一齊坐佢！哎呀，好痛啊！救命啊！係啊！喂，對唔住，走得快，好世界。救命啊！哇，海盜船啊！哎呀，好彩！哇！哇！又一隻啊！我媽！救命！搏死你啊！哇！死啊！哇！好犀利啊！我諗你啊，搏死你！我搏死你啊！哎呀！唔好意思啊，窒親你啊！哇！救命啊！走啊！出刀仔！係啊！Come on. Yeah. 叽叽喳，嘣嘣吧，叽叽喳，嘣嘣吧，我叽叽喳喳，嘣嘣吧，我啪啪啪，嘣哦，我變形？哇！咩嚟㗎？呀！考掂啲快！呢仲死？啊！全香港膠咁嘅，但係佢吞咗落肚喎。小朋友唔吞得㗎，攞翻出嚟啊！攞翻出嚟啊！冇意嘅。咦？哎呀，做咩拎啲頭髮嚟撩我？好痕啊！咦呀！死！哎呀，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哎呀，冇追啊！冇追啊！翻屋企啊！冇追啊！哎呀！哎，冇喐！哎呀！跳得幾好喎！你係 dancer 嚟㗎。朋友你快快飛天，齊飛天。朋友你快快飛天。唉，終於飛走咗啦，搞到我滿頭大汗添。你係咪蕩失路啊？吓？唔係？行啦，行啦，嗱嗱聲返屋企啦，傻瓜！離開，離開，你再唔走，我發爛渣啦！哎呀，唔係我錫住你，我就打瓜你。你無謂放屁，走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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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救命啊救命啊！哎呀，走得快好世界！媽救命啊救命啊！媽唔好追住我啦，唔好追住我！好追
玩完。金俾佢哋捉咗佢啊！死啦！金今次死梗啦！點算啊？咁你做咩唔救佢啊？我有救啊，但係救唔到嘛，淨係救到呢個皮篋咋。哎呀，你早啲講啊嘛！救到個皮篋咪好咯，我哋最緊要個篋啫嘛。咁快啲睇下啲番薯仲喺咪度？哦，好啊，好啊。哇！好嘢！呢次有得食唔使捱肚餓咯。我哋唔使捱肚餓啦。阿金點啊？黐線嘅你，只不過人食番薯咪好咯，我正一係豬兜唔出嚟。我哋而家經已進入咗高山族嘅區域，呢度嘅人咧最叻就係騎馬射箭、飛檐走壁，更厲害嘅就係佢哋可以趴喺個地度聽出10里以外嘅聲音。咁係咪即係古代啲順風耳啊？你講嘢啊！呃鬼食豆腐。啊，你嚟睇下。係嘛？冇呃你哋啦，嚇！啊，等我聽下先。請問一聲有冇睇到兩？有一個着住白袍，3分唔似人，7分似鬼嘅俘虜，壓住一個好似白痴咁嘅人，騎住匹白馬喺10里之外走咗去。哇！厲害厲害，真係厲害啦！連佢個樣係點，着嘅咩衫，挾住啲咩人，你都聽得出。唉，佩服佩服佩服啊！佢10分鐘之前啊，啱啱喺我身度踩過去啊！呸！走啊！死啦！問咗等於冇問。係啊。起碼知道佢哋啱啱經過呢度啊嘛。咁而家點啊？有咩點啊？咪救佢咯！哇！哇！天魔古堡啊！多字啊！呢啲乜東東嚟㗎吓？乜你未玩過拼字遊戲咩？正蠢。試下咪知咯。去啊！會唔會有危險㗎？唔會有危險嘅，好玩嘅。呃人，好玩你自己唔去玩。啊，好，投票。唔使投票啦，我知道結果啦，都係我啫嘛，係唔係啊？廢話，簡直係隨父放屁。快啲啦！次次都係我嘅，都冇啲新意嘅。識武功嗰啲人咧就係咁蝕底噶啦。好，死啊死啊！
一生。幾乎係九死一生。話明九死一生都仲要踩落去啊！睇下我啦，啊！小心啊！呢個，搞咩咧？美女如雲。紅色。喂，小龍，哎呀！唔中啲。乜你咁蠢㗎？淨係大嚿衰。扮乜叻啊你？有本事你去啊！去咪去，驚你啊！睇下表演啦，我猜。搞乜鬼啊？過關。你哋仲企喺度戇居居做咩啊？行啦！過嚟啊！係啊，嗱，大將軍啊，嗱，哀求法老王啊，嗱，係嘛？啊，呢幾個厲害啦，呢個咧就係萬年僵屍嚟㗎，好犀利㗎嗱。呢張符咧就係愛嚟鎮住佢嘅，黏住佢就唔會喐㗎啦，一掹開佢又會喐㗎啦。嗱，加黏翻住佢，佢就唔喐㗎啦，係嘛？嗱，冇喐到啦，係嘛？我識讀啊，我讀俾你聽啊，俾我啊！
你識讀，你唔好作大啊！你識讀，好難讀噶。嗱，我俾你睇下你點讀啊？誒，讀嚟聽下，點讀啊？牛屎，唔係啊，呢啲係符咒嚟㗎。你亂咁噏啦你！你先亂㗎噃。攞翻嚟啦！啊，話時話呢兩字咁真係點讀咧啊？真係嚇唔係咁讀係嘛？你有冇讀過書啊？呢個字讀啊都有嘅。你真係有冇講？哇！救命啊！救命死啦！冇路走啊！咁點啊？停止呼吸！好臭啊！邊個你整蠱我先啊？吹毛！衰仔冇義氣，雞僵屍你話？哇，咁深啊！啊，走，一日最衰都係你啊！識練。係你行啦，衰到咩點啊？無端唔係我端咁嘅衰嘢放翻一早焗死咗啦，俾佢咬啖不好斷彩食嘅。肉咋？哎呀，媽媽咪都僵屍嘅。係黃飛鴻啊！追拳啊！我陪埋你一齊追。打你個頭，打背脊啊！一腳踢到你飛
啊！啊！真係叻仔啊！咦，蘇阿姨？唔係啊嘛？係啊，佢係黃飛鴻嘅師傅嚟㗎。嚇！唔好意思啊，又要麻煩你啦。又係我啊！唔使，等我嚟。啊！10蚊夠唔夠啊？夠就過住啦。菜咩？搞錯啊！哈，你係好嘢㗎喎。使咩講啊？哦。怕係要你啦啩？
真。睇嚟魔教同烏龍院嘅恩怨，今日都必須要有一個了斷啊！係嘛？個本葉根已經俾翻我哋嘅恩怨就咁算數。1年前你殺咗我姐姐，今日咁啱又係佢死忌，攞你哋嘅人頭嚟祭佢，放下屠刀，立地成佛。阿珍，邪不能勝正，回頭是岸。邪不正正，我哋已經練成。你哋正派嘅易筋經，我睇你哋今日鬥唔鬥得贏我？嘔心！唔得，師傅臨落山嗰陣俾咗本般若波羅蜜多心經我哋，佢話要加男子漢個血同埋童子尿先至可以發揮最高功力嘅喎。尿就用我嘅，血就用你嘅，好唔好啊？唔係幾好嘅，我根本就唔係男子漢，我係卑鄙無恥嘅小人嚟噶嘛，用你嘅啦。打！哎呀！做乜打我啊？因為我比你仲卑鄙無恥啊！而家有血啦！我幾隻蛙鬼都唔喺度，真係偷得浮生半日閒啊！成間屋都清靜晒。師傅，師傅啊！師傅，師傅，我哋翻嚟啦，師傅。你哋喺路上辛苦啦。徒兒該死啊，唔能夠完成任務啊！女魔頭俾我哋消滅咗，但係易筋經都冇埋啦。我哋願意俾師傅罰。易筋經喺晒我個腦入邊啊，再寫翻出嚟好易啫嘛。唔係啊，師傅，你做咩唔早啲講啊？師傅，我哋仲差啲冇命添嘛！哇，你哋啊爭啲冇命啊，我哋啊落得清閒喎。
happy 咗成半個月啦。你就真係講得輕鬆喎。李師叔啊，講得啱啊！我放咗你2隻馬騮出去啊！呢半個月嚟，我哋 happy 到痹啊！原來師傅嫌我哋煩，呃咗我哋出去，佢哋喺度嘆世界喎。好彩我哋帶咗件好嘢翻嚟。本來我覺得唔好意思㗎，不過而家就冇啦。師傅啊，我幫你揾咗個新徒弟啊！嚟，大師傅啦，拜見師傅。師叔咧？哦，拜見師叔。你有啲咩 call 啊？係咯，一般資質唔好嘅，我哋係唔會收㗎。今日過去表演下啫。係過去啦，怕咩走？好嘅。係啦。好啦。兩位，而家我教你摩登氣功。哦。吸氣，呼氣，再嚟，大力吸。好嘢！師傅係咪好鬼臭啊？你個衰仔俾屁我玩！師叔，我唔該話俾你聽啊，佢最叻嘅本事唔係放屁啊，係跑得快嘅，你追佢唔到啊！和尚摆